係咩事啊？阿小燕姐姐你好啊，係咁樣嘅，哦，即係話我當時咧18歲嗰時咧，我就同我嗰個前夫喺埋一齊啦。哦，但係我當時咧就好年輕啊嘛，我都經常同佢個意見唔合。啊，咁我同佢阿媽咧個關係咧又唔係幾好喎，啊，因為佢嗰個事係真係太多啦。咁我當時又年輕嘛，又貪玩，所以咧就喺我個女2歲嗰陣咧，我就同我嗰個前夫分開咗。啊，咁後尾咧，我就去咗出邊做嘢，都識咗幾個男仔，但係都冇走埋一齊。咁我後尾就我都係4年前先至結婚嘅。你今年幾大？我今年35。哦，咁好後生喎，仲後生過我喎。咁點啊？然之後，咁你話有冇咁啱得咁巧咧？咁我就同我個老公即係話搬到我哋當地個地方發展啊嘛。嗯，咁後尾就識咗個好姊妹。咁後尾後尾先知道佢原來係我前夫嘅老婆。唉，其實咁多年過去，我都冇同我個前夫聯繫過。其實我個心咧都一直對我個女係好愧疚嘅。咁即係話你離開咗、分開咗之後，你冇聯繫過你女兒嘅咩？冇。哦，咁後尾咧，我嗰個姊妹佢都唔知道我同我個前夫個關係啊嘛。咁我就要求佢帶我去佢屋企玩。其實咧，我就係想去睇下我個女嘅。咁我都冇諗過話要打攪我個女啊嘛。畢竟我即係你冇諗住，你個女係唔認得你嘅，你冇聯繫，即係你女唔知道你係邊個。係因為佢當時咧，先2歲啊嘛，我就離開咗佢啦，佢肯定唔記得我啦，係嘛？咁即係離開咗10幾年噶啦喎。嗯。啊。咁但係我見到佢嗰時咧，我個心真係好難過㗎，你知唔知啊？點解？喺我個面前叫人哋阿媽喎。即係佢同你嗰個你識嗰個女，即係佢即係個好姊妹關係好好，係咪？嗯。咁佢喺我個面前叫佢阿媽，佢咧就叫我阿姨。咁唔正常咩？但係我都經常同佢我都暗示佢啊嘛，但係佢又好似好反感我咁樣嘅。但係明明佢先係我親生噶嘛，係有血緣關係嘅，係咪？佢點解就會咁反感我咧？我就咁佢唔知道你係佢媽咪啊嘛，咁佢反感你，咁呢個好難講嘅緣分呢樣嘢。咁都係有血緣關係啊嘛，都會有血緣關係，但係有血緣關係又點樣咧？佢唔知道你哋兩個係有血緣關係噶嘛，係咪先？咁或者你同佢相處嘅過程中出現咗問題，佢唔喜歡你咧？咁我都經常乜嘢佢啊嘛，都同佢向佢示好啦，佢都好似都唔接受我咁。咁係咪你嘅行為造成咗同佢之間有誤解呢？應該都冇嘅。冇嘅，咁就與生俱來嘅反感啦。如果咁樣嘅話，冇緣分。咁後尾，即係話有一次就去我前夫屋企啊嘛，咁就咁啱見到我前夫出差返嚟，咁我哋都冇將呢件事攤開嚟講，係咪？咁後尾咧，我哋就咁樣偷偷加咗我前夫個微信。其實咧，點講咧，咁多年都過去咗啦，係嘛？佢又話佢都唔憎我啦，唔恨我啦。畢竟咧，我哋兩個都係個女嘅父母啊嘛。你話係咪啊？係。咁我哋平時咁加咗微信咪傾下偈咯，但係傾個嘢咧都係個女個事啊嘛。咁因為我老公咧亦都唔知道我之前係有個女嘅。咁因為我錯過咗我個女個成長係嘛，咁我就約咗幾次我嗰個前夫出嚟食飯傾偈。傾咩？就傾下個女個事咯。咁後尾咧，係啊，俾我個女發現咗，佢又鬧我喎，佢話我係衰人喎。哎呀，真係啊！佢仲警告我話冇要破壞佢個家庭，但係我而家都話過俾佢知啊，我先至係佢阿媽啊嘛，係嘛？你後尾又同佢認翻嘅係咪？係啊，但係你知唔知佢點講喎？佢話我只係得一個阿媽，就係得我嗰個好姊妹係佢阿媽。佢話我真係好難過啊！你知唔知啊，小燕姐姐？因為你哋兩個錯過咗十幾年啦，錯過咗10幾年啦。咁你兩個錯過咗10幾年，咁你話一下子你叫佢接受你叫佢點接受咧？咁我都要俾時間佢啊嘛。咁你而家係私下揾佢爸爸嘅話，咁你會唔會咧搞到呢件事好複雜咧？
咁我都冇諗過㗎。咁點解你要我就係私下去約佢出嚟呢？如果咁樣嘅，你又有家庭，佢又有家庭，點解要私下約出嚟呢？咁我就想知道個女嘅情況啊嘛。你想知道佢嘅情況嘅，咁你可以打聽佢嘅繼母呢？咁唔係最好嘅一件事咩？又驚佢知道啊嘛。你所以我就點會呢？點會驚呢？你打聽佢嘅，但係你私下揾佢爸爸，你覺得正唔正常啊？你哋覺得呢件事唔係應該要俾佢嘅繼母知道咩？咁我同佢繼母係好姊妹，我又唔想破壞呢段關係咯。你唔想破壞嘅，咁你見你見你個好姊妹喺佢身上，你可以問候佢個女兒，你就知道佢個女兒覺得好冇啦，係咪？咁我當時又冇諗咁多，我就係約咗幾次我前夫出去食飯啫嘛，傾下偈有乜嘢啫？我又冇覺得有乜嘢喎。咁如果你傾下偈嘅話，咁你怕唔怕影響你先生啊？你單獨約一個男士出去，咁傾下偈，個朋友傾下偈應該冇乜嘢嘅，佢都唔會點諗下應該。咁到底正常定係唔正常呢？你哋認為啊？咁嗱，唔好講，我就問下聽眾嘅意見啦，正唔正常呢？點解呢？有下你自己點擊入去呢個廣東妹下。嗱，呢個朋友仔話呢，你係冇邊界感，你都話識前夫，你又有家庭，咁私底下見面，咁彼此嘅丈夫同埋彼此嘅太太係咪會有意見呢？知道呢件事？咁我又唔想破壞我同我個好姊妹個關係，亦想了解我個女個情況。咁你單單係了解你個女嘅情況，咁你都知道你個女係過得還好啫。咁我又想咁多年冇見過個前夫啦，係咪？咁樣傾下偈都冇乜嘢啦，係咪？嗱，咁你咁樣咧，你就好容易造成誤會啦。哪怕你冇咁樣嘅心，佢都會認為你會有咁樣嘅意，咁你何必啫？你要麼你就光明正大，你直接講明呢件事。咁當時咧，嗱，呢個嫦娥奔月話大可以兩家人一齊聚聚喎。呢個朋友話，咁呢個姐姐咧，佢冇諗過呢啲嘢嘅。啊，倒數第一咪你好啊 Hello，唉你好我想問下你嘅前夫係咪發咗達啫？點解你會咁講嘅？冇啊？你嘅前夫冇發達咩？冇啊，都係又唔係話算好發達咯，係咪都係過得佢咁樣咯？哦，即係有啲發達就唔係算發達，係咪？都算可以啦。即係比你依家嘅老，即係比你依家嘅老公過得好啦，係咪？唔係，係比之前我同佢一齊嗰時咧好啲。哦，之前好窮嘅。反正咧就冇依家咁好咯。嗱，我問你啦，你咁樣約佢出去食飯嘅話，又唔係過時，又唔係過節，咁你成日約佢出去食飯，咁你個女嘅話，如果好似你咁講，你個女應該15歲喎，你有乜咁好問啊？你問啲乜嘢啊？要約到出去傾為止嘅。嗱，呢個咧又係重點嚟噶啦，打個問號啦。咁我以前又唔識嘢啊嘛，咁約佢阿媽又管這管那，係咪咁？我又頂唔順佢呢個咩啦。其實嗱，都係成年人，我問下你，你依家上嚟，即係個目的係乜嘢？即係你想去同你個女親近翻，定係有啲乜嘢目的？你直接講。我就想同我個女咩咯，好啲咯。咁你想你同你個女好啲，所以你就約你個前夫出去食飯，係咪？咁肯定有問題啦。咁你一約你嘅前夫就肯出去啦。咁我約佢出嚟好正常啦，係咪？點會正常呢？咁係為咗個女個事啊嘛。即係你約咗佢幾次，佢幾次都好順利咁答應你出去，係咪？哦。咁你個前夫都係有問題嘅。餘情未了，兩個都冇邊界感。你個女已經15歲㗎，你有咩唔可以喺電話嗰度傾呢？我真係唔明喎。如果你個女係個 BB 仔，係幾歲大嘅，係咪啊？7、8歲啊，12、13歲啊，咁樣仲話乜嘢？咁你個女都15歲，有咩咁好傾呢？佢而家係有自主、有認知能力噶啦，我同你講，同埋有判定能力噶啦，因為15歲啦。咁有啲嘢我唔方便問佢啊，就算我問咗佢，佢又唔好意思講，亦都唔會同我講，所以我咪只有問佢咩咯，問佢老豆咯。
嗱，講真嗰句啦，你咧如果唔係因為識得你依家呢個姊妹，你已經將你個女忘記得好徹底噶啦。即係如果係一個正常嘅阿媽，即使佢再冷漠，冇可能10幾年唔翻去睇個女嘅，係講唔通嘅。咁有個就係或者係剎那間嘅妒忌啦，同埋剎那間咧想認翻啦。你而家有冇小朋友啊？喂，喂，有冇聽到？你而家有冇小朋友？有，有幾多個？先啱啱幾個月啫，冇咩嘅，都未出世。即係依家你有細路仔喺你個肚入邊，嗯，即係未生出嚟嘅，係，係咪你前夫㗎？唔係，肯定唔係啦，係我老公嘅。咁你依家你仲有幾多個月生啊？仲有3、4個月。咁你仲有3、4個月生，咁你仲咁唔本分嘅？咩叫唔本分啫？我就想見下我個女，我問你啊，你點解忽然之間知道佢嘅情況啊嘛。如何忽然之間嚟嘅心情啊？我都唔明咧。你係咪諗住你個女養大你個女之後，你攞禮金定係乜嘢？我硬係覺得你呢種咧係有目的嘅。我同你講啦，一我係下子冇目的嘅，我可能我會諗到呢個新聞啊。你點解忽然之間會心情咧？你講唔通㗎。如果你唔係遇啱呢個姊妹，啱啱忽然之間你遇到佢，係咪？咁你已經忘記咗你個女啦。真係㗎，我依家如果你唔係咁樣，我真係我好懷疑，極度咁樣懷疑你係咪嗰啲番茄小説入嚟咧？你睇下啲人俾啲咩建議俾等你點樣寫落去嗰個小説啊？咁佢始終都係我個女啊嘛，係咪？咁邊有話自己阿媽唔嫁住自己個女啫？係啊，你講得好啊！點解你十幾年你都唔記得，忽然之間會記得咧？咁佢哋之前就搬咗屋，咁我又唔知道地址，咁啱依家同我個姊妹考咗，咁佢又帶我去佢屋企，咁我咪知道咯。你冇可能唔知㗎，我話俾你聽，如果係你個女嘅話，你冇可能唔知㗎。你係完全你走到好徹底咁樣，如果你想知道你個女嘅下落，你可以求助369咧？如果佢真係搬咗嘅，係咪啊？咁我當時喺出邊，我就冇翻去，我就冇諗咁多啦。咁咪係咯，冇諗咁多，咪證明未記起過咯。唔係啊，但係你知唔知啊？我個女喺我面前叫人哋阿媽咁樣，我就心裏點解唔可以嘅？因為佢養佢噶嘛，佢服侍佢長大噶嘛，點解唔可以叫咧？係可以叫，但係我聽到我就唔舒服咯。咁你唔舒服係你嘅事咯，你嘅事咯，真係你嘅事，你同人哋無關噶。你唔舒服係你嘅事，你同邊個有關啫？你真係由細到大，你摸都未摸過佢，掂都未掂過佢，未服侍佢屙過一篤屎咁，人哋認你做乜嘢啫？咁佢對嗰間係好，而且佢又反感我，咁我咪想講真嗰句啦，女，你好好翻去過日子啦。你依家喺度搞7搞8，你依家嘅現任嘅丈夫冤唔冤嘅啫？講真嗰句咯。唔係喎，係當時我個前夫專程搬開避開我嘅，佢係唔想俾我見我個女，所以我就唔知道佢去邊度。呢啲唔通嘅，完全唔通嘅。佢總言之喺法律上嚟講係完全唔通嘅。你行到邊度都可以揾得到嘅。你求其揾任何求助一個部門，任何一個部門，你係一個母親，你都可以計咩㗎？我同你講，你去婦聯嗰度流幾滴眼淚，即刻可以幫你揾㗎，你信唔信啊？你係冇心揾啊！講真，你如果係一個阿媽想見個女，我同你講真係好簡單嘅，全世界都會可憐你㗎，係任何一個鐵石心腸嘅人都會可憐你㗎。你係不停咁樣為自己講藉口係咪？揾藉口，依家上嚟都唔知搏乜。你嘅前夫都唔係乜嘢好人嚟㗎，一約佢出去食飯，佢就出咯。但係我個女佢未知我係佢阿媽嗰時咧，佢都好反感我，我都唔明白係乜意思，我都唔知係咪佢就同佢講咗乜嘢。你明唔明啊？你咁樣啦，其實你唔明好簡單㗎咋。嗱，你咁樣，你睇下，如果你阿媽，你由細到大，你叫嗰個媽，你從嚟都唔係嗰個阿媽嚟嘅，你忽然之間翻去，你睇下佢認唔認你？你即係如果你係佢嘅意思係話，或者係當時嘅妒忌心理，佢見到呢個女兒叫人哋媽媽嘅時候，佢個心好難受。嗱，呢個小燕子咧，佢講得啱㗎，你睇下。嗱，但係人哋後邊呢個字有心揾個女咧，點解見唔到咧？係你依家你都差唔多生啦，你將你呢份愧疚補喺你依家你肚入邊嗰個好好做嘅人啦。
真係你想你個女咧，就係即係依家你呢個15歲嘅女，如果你想佢日後對你乜嘢嘅話，咁你咪日後慢慢補償咯，冇一下子，哎呀我好妒忌啊咁，你妒忌有乜用啊？你以前做過啲乜嘢啊？你妒忌關人哋咩事啫？你應該係啊，應該係嗰個心理唔平衡，一下子姐姐你要平衡翻先得㗎。你缺咗你依家個女嘅愛，你補翻喺你依家你個肚入邊嗰個，翻去好好同你老公過日子啦。你都可以補償俾而家呢個女兒㗎，都係當黑㗎。你都可以補償俾你呢個女兒㗎。你想佢接受你，唔係一下半刻㗎。你想佢接受你，都要慢慢嚟㗎。你要俾佢有個了解過程，我點解要離開？就算嗱，你以前唔好講啦，以前佢肯定憎你噶啦。咁你起碼你用行動起嚟，你點樣去對佢好？你花時間花心思啦。我養隻狗養隻貓都係咁樣花時間花心思啊嘛。你真係未一毫子未對人哋付出過，你又想嚟我好妒忌啊！你就想小圓姐姐晚上好啊！係人哋嘅心喎。其實呢個姐姐，我覺得佢好愚鈍，好蠢嘅。點解？即係喺個女未知道呢件事，未知道佢係阿媽之前咧，雖然話反感啫，係咪先？邊個落咗去啊？唔知我頭先嗰個，佢應該係語言識別唔到定係咩問題，我都唔知。唔知喎。但係我發覺我上嚟好難 cut 到我嘅喎。唔係嘅，好難講嘅。唔係我好少係啊。其實我話點解佢蠢咧？你啱先係咪語言識別唔到啊？幾帳號問題落咗去啫，即係重疊咗啊！個帳號重疊咗啊！哦。點解話呢個姐姐蠢咧？即係按照我嘅思路嚟講咧，即係如果個小朋友未有知道佢係親生阿媽之前，其實佢可以用契媽嘅身份去接觸呢個呢個女仔噶嘛，接觸翻個親生女噶嘛，契媽都係女啊嘛，唔係契媽都係媽啊嘛，係咪先？呢個。但係你有冇諗過咧？咁樣會造成咧呢個姊妹嘅有一種無形嘅傷害嘅咧？你有冇諗過咧？最好咧就提前告知俾人哋知咯，同埋咧唔好私下揾人哋嘅先生咯。即係我知道佢接觸佢個前夫，其實又可以理解到佢個即係想親近翻個女嘅心切啫。但係即係如果係個小朋友未知道呢個咩之前，咁你可以同你個姊妹又好，或者同你個前夫又好啦，係咪叫做咁？你唔好俾呢個女點樣真會玩咧？渣哥呢個社會嘅人。已經文明咗好多噶啦，而家講嘢你覺唔覺得啊？阿一真係，其實我同你講咧，佢呢個前夫都好有問題嘅，係冇邊界感啊，同埋咧或者有種餘情未了嘅感覺啊。餘情未了應該唔至於吧？兩個都有家庭。咁點解既然兩個都有家庭，點解私下走出嚟咁樣去多次接觸咧？即係如果係咁樣，其實好難避免，因為有個女喺度。咁既然難避免嘅，點解唔將呢件事講俾彼此嘅夫妻知？其實佢最主要嘅問題就係佢唔同佢個姊妹去坦白呢一樣嘢，然之後佢又好戇鳩咁樣同個女講話，我先係你親生阿媽。冇錯。咁人哋係即係人哋未接受到你個身份之前，你突然之間響一個炸彈俾人哋，咁人哋好難以接受噶嘛。相處嘅時候必須要坦誠咯，如果唔係嘅，之後有個誤會，咪越嚟越深咯。咁到時候點算啫？雞飛蛋打。所以其實如果佢係按照翻佢頭先所講嘅嘢嚟講，我其實我覺得係用契媽嘅身份去接觸一下先會。你唔好理你首先你要感恩人哋嘅太太養大佢。係啊，點解人哋咁友好？點解叫媽咪？最起碼有個媽咪喺身邊，佢嘅母愛係冇缺失嘅咁多年嚟。其實佢呢件事咧，我同你講，佢嘅前夫肯定係好有問題嘅。佢嘅前夫係邊種人咧？就係啱啱好似嗰個電工咁樣嘅人啊，即係咧喺出邊講撒網啊，揾下嗰啲友誼賽嚟打下嗰啲啊。佢老公就係揾嗰啲友誼賽嚟打下㗎。講撒網你都出嚟㗎。不過佢依家咧佢就唔方便。佢唔係啊，佢依家佢唔方便，因為佢就嚟卸啊嘛，卸貨啊嘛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如果佢卸貨，依家你準備卸貨嘅時間，你都仲去同你嘅前夫真係去追嘅話，咁你真係唔係人嚟㗎。真係嘅，我有呢啲咁樣嘅突發例子嘅。如果到時候咁樣嘅話咧，真係兩頭家咧會俾你搞啊，姐姐。你唔覺得佢係佢個前夫又係嗰啲講撒網咁樣，好似啱啱電工咁樣嘅咩？呢個撒咗幾多個網嘅？呢個無從考究，呢個無從考究。點解無從？撒咗15個網啊，小圓。啱先嗰隻嘢真係佢不斷咁樣揾藉口，都夠膽死喎。撒咗15隻網啊！佢揾藉口啊！啱先嗰個哥哥啊！佢竟然咧走去噴咗人哋半支殺蟲水啊！嗰啲香水喎，走去刷牙喎，走去308咁都夠膽死喎佢。點樣刷？
佢你聽唔到佢講嘅咩？佢唔係噴咗後尾咧噴，後尾有啲一紮電工唔連係會死噶嘛？你噴後尾有一紮電工連上嚟，有係啊，佢三四個。佢係咁樣啦，佢係咁樣，佢噴咗啲跟住噴咗砌到佢真係俾咗8000蚊一個月，唉，算啦，都算係咁樣啦。佢我聽到佢噴咗嗰個姐姐話噴咗啲擦髮香水啊，掩蓋嗰啲臭狐味道啊，係咪啊？好似係啦，係啊，掩到啲臭狐味嘅。掩蓋佢嘅臭狐味道，然之後走去308嗰度刷牙，定係沖涼定係點啊？我同你講咧，有臭狐味咧，人哋嗰個靚女已經忍咗佢噶啦，因為佢有臭狐味咧，係其實好大機率我覺得小遺傳圓姐姐你個俾下一代直播間嗰啲，即係嗰啲上嚟求助嗰啲奇葩都幾多。然之後佢走咗去，然之後俾個老婆帶人哋打咗一餐係咪啊？唔係佢老婆同埋嗰啲姊妹夾埋冚咗佢10幾巴。咁我都好無言嘅，嗰個哥哥啊，咁你話啦嗱。佢老婆帶埋一班姊妹過去，打開道門嘅時候啊，打佢，跟住咧冚咗佢10幾巴。頭先我都係聽到少少話咩個老婆係試一下嗰個老公係咪啊？應該係啦，應該係啦。嗰個哥哥個好識兜嘅，話俾你知好犀利嘅，我唔係同你講笑。你兜埋嗰啲冇邏輯嘅傻仔都唔信嗰種咯。佢竟然可以話俾我知，我哋去工地咧，啲工友攞咗佢台手機嚟發信息都呢個哥哥夠係有種，膽死。即係頭先個哥哥係有種掩耳盜鈴嗰種感覺咯，就係佢覺得全個直播間嗰啲係傻嘅。佢諗唔到有咁多電工連上嚟，我估計佢。係啊，如果全炮嗰班電工啊，一紮電工啊，3、4個連上嚟，真係砌到佢8000蚊個月啊！佢真係佢啱先講，因為我真係唔知道電工咁高工資嘅，話俾你知。哇！你唔係哇咁佢自己啱好我做工程係裝修仔嗰啲有緊嘅。個電工啊，一個工程揾嘅錢比即係而家即係好唔好聽，比我哋出去打工嗰啲仲要揾得多。啊，鄉下妹啱先佢發咗個截圖俾我睇啊，佢揾咗個電工啊，裝咗嚿嘢都270一日坐啊。辦公室嗰啲可能100蚊一日，咁佢又150蚊、200蚊，咁你真係好難嘅，真係。嗱，姐姐唔好講咁多啦，人哋話我乜嘢啦？話我哋喺度齋傾偈啊，咁講翻你自己嘅問題啊。咁你而家點啊？而家人哋嘅太太知唔知你嘅狀況啊？都未知嘅。未知你向人哋坦白啦。如果唔係嘅話，你點算啊？嗱，我同你講啦，你唔好攤啊！你咁樣攤嘅話，你人哋頭家可能都有啲麻煩嘅。你啊翻去，你唔好惹你嘅前夫啦。你有咩傾喺電話度傾，唔好見面啦。你同你嘅前夫。咁你唔坦白嘅話，咁你點算咧？你以後一樣要接觸佢你嘅。想見你個女慢慢，你其實唔係想見你個一針啊女慢慢啲嚟啦。我想話就係佢個女而家知道咗佢係親生阿媽，點都要坦白噶啦，點會唔係啊坦白咧？其實一定要坦白噶。包唔到嘅，到時候個女一陣間自己會爆，你都唔係我親生阿媽，我仲有個親生阿媽咁。成件事就爆咗出嚟噶啦！其實咧，你講咗出嚟咧，呢個太太會有個心理準備嘅。哪怕呢個人咧講撒謊都好，最起碼我可以保護我自己嘅權益噶。同埋咧，我自己嘅太太係對我，即係唔係我自己嘅女兒係對我好嘅。咁就睇下你自己咧心術正唔正啦，姐姐會唔會維係呢兩頭家啦？定係咧為咗為咗而家咁樣冇底線咁樣，然之後做出一啲唔該做嘅嘢唔係，你哋聽啦？我講啦。頭先聽佢講咧，佢個女嘅表現係。即係咧，同佢嗰個養母好親近，對佢好反感。咁佢老豆同埋佢個老豆同埋佢親生阿媽出去食飯嘅時候，俾佢個女發現咗，佢都警告佢啊親生阿媽。係啊，其實但係點解再親密嘅屋企人都好，都會有嘈交嘅時候，我會驚嗰個小朋友嘈交嘅時候會一時之間爆咗呢一單嘢出嚟。咁你哋包唔住火嘅你哋認為咧，該唔該坦白咧？咁肯定要坦白噶，對佢太太。要嘅，要同個你哋覺得啦，嗱，咁呢個下邊佢哋姐姐咧，一針話咧唔好講啦，有個姐姐就話坦白啦，咁你哋覺得坦唔坦好咧？其實真係講真，嗰個係紙包唔住火，即係俾人哋。佢唔係已經話咗俾佢個女聽，佢係佢親生阿媽咩？唔係佢姊妹啊，同佢姊妹講啊。佢姊妹點會始終都要知㗎呢件事。係啊。咁你咪佢你依家所謂嘅坦白就係同佢姊妹坦白係咪？係啊。咁你冇理由一直瞞住佢噶嘛，佢係應該有知道嘅權利噶嘛。既然你哋重遇咗咯，如果遲啲知道嘅，咁對佢有打擊有幾大咧？我梗係覺得呢段關係當中，呢段關係當中，你嘅嗰個前夫真係不是什麼好人。其實咁呢個姐姐又係咪好人咧？句説話嚟講啊，即係如果唔俾呢個繼母知道佢哋，即係其實小圓唔係咁樣講嘅，因為佢負咗佢前夫啊，你明唔明啊？佢個前夫仲去同佢咁樣搞啊，你明唔明啊？即係如果人哋負過你，我可以原諒你，但係咧僅限於即係大家傾下電話咁，你叫我又出去食飯，仲食幾餐飯，仲咁短嘅時間又去食幾餐飯。
咁呢個姐姐都有嗰個心咯，咁我係咪應該要坦白咧，俾佢嘅太太？係啊係啊，即係你兩個都唔係好人。其實講翻轉頭，話翻轉頭就係你隱瞞呢個姊妹，其實你係等於背叛緊佢嘅。咁依家點算咧？咁我個女同我個關係都好驚啦，依家。隨緣咯，嚇！隨緣咯，你然之後你要感恩人哋嘅太太啦，感恩佢有個繼母咯，可以喺你缺失嘅日子裏邊彌補咗佢嘅母愛咯。比如我問你一個問題啊，即係譬如你有個好好嘅女性朋友，你發現佢老公喺出邊有男人，你會唔會覺唔係？你發現你好好嘅閨蜜，好好嘅朋友佢個老公喺出邊有女人，你講唔講俾你個閨蜜聽？會啊，我唔講。點解？其實唔係嘅，我覺得呢個姐姐想話俾你聽啦。我知道唔會有下場嘅，講咗你要睇佢人品咯。如果佢係一個好善良嘅人，咁我會點樣咧？我會話俾佢知咧，我哋要做好心理準備。點解？其實嗱，我發表一下我意見，我就落去啦。因為咩？嗱，點解話要同呢個姐姐坦白？如果你想修復翻呢一段關係嘅話，而佢哋兩母女之間嘅關係係比較親密嘅話，會因為個繼母會有扭轉嘅局面，有可能。嗱，佢又唔講，嗱，我睇人噶吓。如果咧呢個人咧佢係好偏執啊，或者點樣嘅，你睇佢性格咯。咁如果你話佢性格好善良嘅，佢會俾人哋謀嘅，我肯定要講。咁樣譬如啦，嗱，我就譬如有幸如個老公喺出邊有女人俾你睇到，你會唔會話翻俾幸如聽？呢個我唔講嘅，你唔會講係咪？唔會。咁即係依家就係順其自然係咪？即係話冇。但係呢個男嘅好有心計啊，有2+1走入嚟房咧，我就會講咯。但係幸如自己有足夠嘅能力去駕馭啊嘛。有邊種情況咧，我會講咧，嗰個男人咧好狠好毒，我就會即係我會或者會有少少幫助佢咁樣咯，即係好狠好毒啊！嗱，我話俾你聽啦，喺呢度講開講啦，即係。我哋身邊入邊咧就係發生嘅人嘅發生嘅事啊！嗬、即係嗰個男人同嗰個女人結婚好多年下噶啦，都有2個細路。即係個男人咧，其實生得幾靚仔下嘅，俾一個咧就係俾一個太子女睇上咗。你知唔知佢就要揾個女人嚟，咁你嚟就嚟啦，係咪先？冇所謂啦，因為佢仲有2個細路要養噶。嗱，我話俾你聽嗱，重點嚟啦，你知唔知做人可以做得幾絕嘅？嗰個女人同佢要同佢分財。分身家，佢唔俾分，佢要啲身家全部俾晒呢個男人。咁跟住咧，個女人就同佢去到打官司嗰度。你知唔知個男人做咗乜嘢？乜嘢？個女人開電雞嘅啫，個男人開小車嘅。嗰個男人開住部小車去到嗰個路邊，佢老婆開台電雞，中途嗰台車打橫咁樣爛實佢個老婆，將佢老婆打一身。你毒唔毒啊？佢個老婆。同佢打官司攞翻嚟嘅錢係咪為咗養佢2個細路啊？你見過啲咁樣嘅人未啊？我仲見過有一啲有我哋有個佢捉住見到有2個，即係個男嘅同埋個女嘅喺度咧，即係公然見到呢個阿姨同埋個男嘅，然之後咧個女嘅捉住台車，捉住佢都可以拖佢咁多米。係啊，你又聽過未啊？所以嘅話，我咪話俾你聽咯，真係嘅，即係你其實你講咧。即係如果你睇嘅，如果嗰個男人佢嗱，我同你講咧，我覺得咧真係嗰個男人佢點樣衰，佢愛佢自己嘅仔女，佢都係有得救嘅。但係如果佢連仔女都唔愛嘅話，咁呢個男人咧，我同你講咧，真係基本上你冇佢真係得個，即係佢得個殼係一個人嚟嘅啫，其他嗰啲唔知係乜嘢嘅零件嚟嘅，真係嘅。所以呢個姐姐，即係呢個姐姐，你過翻好你自己嘅日子啦。咁如果你有心去再繼續同個女兒好嘅，你一定要同呢個媽媽坦白啊！我個人認為嚇。好嘅。咁如果你話你唔相見嘅話咧，就唔好講啦。但係你肯定要見㗎。係啊，我都好想見我個女㗎。見嘅就要坦白咯，要有心理準備，睇下人哋點諗咯。你要顧及人哋嘅繼母嘅感受。咁你可以問下咯，好唔好？我放你落去先。好嘅，所以嗱，你自己聽唔聽到嗱？一陣咁，如果佢要見嘅，如果一定要見個女嘅，你唔坦白嘅話，咁佢偷去見，咁傷害嘅係邊個咧？咁可能就係嗰個女人啦。係咪？佢偷去見嘅話，唔知點講啦佢。偷去見，咁始終都有知道噶。咁我早知道，我心裏邊係咪有感受啲啊？佢唔會打你，唔好去打攪個女，唔會嘅。
我相信咁佢係一個善道其實嘅媽媽。我話俾你聽咧，佢個女會話俾佢阿媽聽嘅，因為我聽佢講咁耐，佢個嗰個養佢嗰個後妻嗰個男人嘅後妻，應該係對佢嗰個養女好好嘅，應該係嘅，唔係嘅話，如果唔會，如果唔係都唔會一再再而三咁樣係啊，咁係乜嘢啦，係咪維護？佢咯，咁維護佢咯，佢肯定係對佢嗰個養女好好嘅。你有冇發現咧？呢個直播間咧而家斯文咗好多啊！我發現咧，我好難 cut 先 cut 到落去嘅。最起碼咧，最起碼我哋係斯文咗好多啊！而家文明咗好多啊！屌，唔係嗱，你睇下，我都好耐冇講過屌啦，真係。你係因為生活所逼唔講嘅啫嘛，你你聽唔聽得到啊？我真係好鳩辛苦啊你完全係！生活所逼，你所有嘢都係生活所逼，你先至會將你逼成咁嘅樣嘅啫嘛。我真係抽唔到啊！依家冇辦法抽啊！我睇到你成日落晒人就知啦。你以為你咁容易瘦咩？就係因為瘦心。真係思緒過多啊！發現人數唔過萬，唔係人數唔過，你冇辦法噶。你而家你睇下而家佢樣樣都虧死你，嗰啲人連上嚟講下講下，咳，咁你點啊？係咪？咁你能夠點樣啊？天華嗰度好似好難 cut 嘅喎，係嘛？天華咧佢咁樣嘅，請遵守抖音嘅規則。你哋一直要按照豆爸爸嘅心事點點點。呢個人，你咪亂講嘢。天華係咁啊，你學下佢咯，咁樣唔得，你點解唔學下佢？佢年紀大你咁多。我已經忍到極限㗎啦，我話俾你知。